首先咧就想講下窮到窿想成富啦，咁而家就創業時間啦。嗱，我就失咗業之後咧，即係都多數要找噶嘛，咁就買咗部 MacBook Air 係嘛，咁希望可以創業，今個月就賺到大約6萬幾蚊啦。咁有個不幸消息嘅就係總之詳情唔方便透露啦。咁簡單講就係本身用財技大法咧，就有一筆數咧就係無限 extend 嘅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因為而家我懷疑銀行發現咗呢樣嘢啦，或者係即係都想搞。其實佢搞又無謂嘅，因為老實講，如果我搞唔掂 touch 破產，其實佢都係壞帳。但係佢哋中意咁樣搞你嘅，即係佢覺得搞完你之後可以收到貴息啊嘛。但係件事係當然係唔 logic 㗎啦。但係銀行係中意玩呢啲咁嘅嘢，咁唔緊要嘅。咁我都係會盡快揾錢清咗佢還一條數嘅。咁所以而家咧就買一部嘢。你會發現咗好撚奇怪喎！屌你負債10幾萬，咁仲要買部 MacBook 咁樣，部 MacBook 都1萬0幾喎，咁樣係嘛？嗱9000幾蚊嗰部咧就買斷咗，咁呢部1萬0幾就1TB，如果9000幾蚊嗰部咧就500G，冇記錯就係咁，冇記錯係咁嚇。咁而家12G RAM 㗎啦，而家基本上，咁基本上好簡單啦，即係呢部嘢對我好有用啊，因為佢係能夠生產到 product 賣俾人啦，我覺得。咁當然啦，用電腦即係用翻部 HP 嗰部 VB Code 唔係唔得嘅，佢都可以對應到，都有機會可以做到又有蚊，都有機會可以做到相類似效果。但係問題係始終隔咗牀啦，咁我又要 test 啦，咁你又要即係你搞好多技術嘢，不如直接買部真係嗰個生態嘅嘢就最快。咁嗰樣真係冇錯，真係佢有好多對應嘅方法可以做到啦。咁就無謂搞啲騎呢嘢啦，係咪先？咁就係啦。咁窮到辛苦，今日第一集到第一日。咁我每一日都會拍做過啲乜嘢。咁但係當然就唔會出幾日拍出嚟啦。但係就會拍啲花絮啦。咁我今日就第一日買一部 MacBook 嚇，係付1萬蚊。咁因為其實有幾嚿水，因為簡單講就係有 discount 啦嚇，就詳情亦都唔講啦。咁當1萬啦，呢部機當1萬啦。咁就首先付1萬係嘛？咁我個開局就係負債6萬，今個月嚇，負債當10萬啦。咁加埋嗰4萬啊，總之負債10萬。咁加埋晒係嘛？加埋部機，咁就開局，咁就地獄開局啊！咪都唔算地獄嘅噩夢開局啦，唔算好地獄㗎啦。咁少少數條數又唔係好大咁樣，但係身無分文啦咁樣。好，咁就開工。